好黃豬話咁因為啲衫都未乾完啦，所以繼續 up 啦我哋嚇。咁咧就咁依家咧我哋就講下我哋即係點解會嚟法國啦嚇。今次一個咁大嘅行程嚇。咁點解會做呢件事咧嚇？咁首先咧就講翻一啲 background 先嚇。咁樣話説咧，我哋打工咗3年啦，大學畢業之後，咁咧都收入都穩定啦，工作方面都冇乜問題嘅，即冇話做到好灰啊、唔開心啊，冇呢啲咁嘅嘢嘅嚇。咁但係咧就有一下咧，就叮一聲咧，就覺得即係想變一變啊嚇，即係想變一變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如果我哋仲繼續留喺香港啦，或者喺繼續工作環境裏邊咧，咁你可以變到啲咩咧咁樣？咁同埋想睇下自己有咩可能性咁樣啦。咁所以最後咧就決定咧就做一個決定就係呢個 working holiday 啊。但係實際上咧我哋絕對唔係 working holiday 嚟嘅。首先 working 冇正式 work 過即係我哋當然有做嘢啦，我哋有去農場啊，我哋有學法文啊，做好多 sports 啊咁樣。但係嗰啲咧都係 no pay 嘅，全部係 no pay，一蚊都冇翻嚟嘅。咁所以嚴格嚟講咧，都唔可以叫做係一個working 咁樣啦嚇。呢個咧好，咁咧第二 holiday 啦，咁你究竟係咪一個 holiday 咧？亦都唔係嘅。首先咧 holiday 咧，我嘅詮釋就係覺得一個度假啦或者係一個 course 咁樣啦嚇。咁但係咧，我哋咧嚟到呢度咧，我哋絕對唔係度假 course 啦，因為其實係好 ，it is not very easy to do this。因為點講咧？因為第一夠晒長我哋即係如果你去旅行去3個禮拜去1個月咧，都叫佢頂得順。但係去到我哋半年咁樣咧，你哋去到唔想去嘅，真係好攰嘅嚇。咁所以嚴格嚟講都唔可以當係一個 holiday 啦。同埋我哋有好多 work to do 嘅，即係好多 admin 嘢。係啦，好多 admin 嘢，即係當然你要去邊個地方book 車揾住宿當然要啦。但係同時間你要學好多嘢即係你要學睇佢哋啲咁嘅文啦睇呢啲文你要學講啦，跟住咧你要學佢哋個社會嗰個架構啦，即係譬如我去超市買餸，我點買法我喺車站嗰度點樣買飛咁樣，呢啲全部都重新學過，因為香港唔會噶嘛，你唔需要學噶嘛，咁所以都幾唔容易嘅。咁所以咧，同埋我哋去咗勁多地方嘅即係成法國行勻，咁所以基本上呢個咧唔係一個holiday。呢個咧 for 我嚟講，我覺得係一個 traveller we are travelers, we are not tourists. OK 好，咁最後問下你啦，你嚟呢度之前你有啲咩準備咧？準備方面咧，其實就非常之不足嘅咁首先咧，當然要out 咗個 visa 翻嚟先啦。咁咧就所謂嘅 working holiday visa 啦，但係其實我哋依家知道嗰個同一個 long stay visa 冇分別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法國領事館申請一個1年期嘅 visa， 咁咧 within 呢1年你可以喺度揾工做咁樣啦咁就申請嘅過程都幾麻煩嘅都幾繁複嘅但係就叫做順利啦咁第二樣嘅準備咧就係要學啲法文啦因為我哋嗰次係一個法文都唔識嘅，一隻字都唔識咁但係我哋報咗一個3個月3個月每個禮拜上1堂，每堂3個鐘嘅喺法國文化協會去上堂啦，咁上咗10堂，咁咧10堂學自己咩翻嚟咧 ？Very basic。係啦，1、2、3、4、5啦，星期1、2、3係啦，自我介紹自介嗰啲啦，咁哇真係完全唔夠使啦，當然咁但係 anyway， 如果冇嗰10堂咧，我諗我哋嚟到學更加困難啦，最少我哋有 have something 啊嘛。咁呢兩大準備啦，咁第3個準備咧，當然要準備你啲行李啦咁嗰啲唔講咁多啦，嗰啲因人而異嘅。總之嚟到呢個階段咧，都講嗰啲都無謂啦因為我哋好多行李都變晒㗎啦即係留翻喺度，全部係精英嘅行李嚟嘅咁最後咧，當然我覺得啦即係要操下啲體能嘅因為for我哋啲咁嘅長 travel 嚟講咧，好容易病㗎嘛。咁因為你成日水土不服啲天氣又轉又變，你又唔適應又係咁喪搭車得喪搭船即係體能差啲都唔掂嘅咁所以咧at least你有健康嘅身體啦，即係好彩我哋今次咧呢半年嚟，我哋淨係大病咗1次嘅啫，而嗰1次咧唔
關我哋事嘅，係人哋傳翻嚟嘅嚇，係有個女人嚇。佢自己肚屙啦，跟住我哋又 share 個 bathroom 啦，咁跟住咧瀨晒屎，我哋兩個發晒燒啊，震晒，咁嗰次係好慘痛嘅經歷嚟嘅嚇。咁但係 touch wood 我哋就好好彩，淨係嗰一次係大劑嘢，其他啲都係細問題嚇。咁係咯，大致上係咁啦嚇。好，多謝。好，咁咧我哋又係都係趁呢個三美乾嘅關係咧，咁我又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即係點解我咧就會嚟法國呢個 working holiday 啦咁啊事緣我諗我咧就喺上年嘅7月嗰陣時去咗巴西嘅世界青年節啦咁咧我就覺得即係去完翻嚟咧我就覺得哇好似有啲嘢欠缺咗喎，應該要再做多啲喎，係啦，咁所以我咧就即係毅然咧就放棄咗自己嘅工作。之後咧就繼續去做咁希望咧就有啲突出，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如果我長時間咁樣繼續工作到退休嗰一刻咧，我覺得自己好似硬係爭咗少少嘢咁樣，所以咧我希望係有啲 exposure 啊，希望可以多啲 exploration 啊咁樣嘅，咁所以就係咁啦。咁而咁啱咧，法國嗰陣時就新興，即係啱啱開始呢個 working holiday 啦咁樣，所以咧我哋就報咗名咁樣，咁個過程都比較繁複啊，咁但係幸好咧，我哋一關一關都過咗啦嚇。咁之後咧到最尾咁行前準備方面咧，其實我諗最主要都係心理上啦。咁因為咧我哋即係有好多嘢都係未知之數啊。我哋嗰陣時買飛機票咧，都係買到around 8月中咁樣，我哋亦都唔知我哋可以留幾耐啦，揾唔揾到工啦，好多人 uncertainty 嘅。不過咧，即係一關一關啦，你嚟到咧，你開始習慣啦，開始了解咗呢度嘅文化咁樣，你會知道自己要啲咩啊咁樣，咁你就越嚟越就運作得順啊，同埋你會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咯。咁我哋咧，其實我哋攞咗呢個 visa，working holiday visa 咧，其實我哋喺度係從來冇 exactly 係 welcome，即係冇 paid 過咁樣去working 過啦咁樣，咁同埋咧就係啦 holiday 都算有啦，我覺得一半一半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不過咧，我哋都好滿意呢個行程嘅。咁再講下我哋嗰個即係行李方面啦。咁行李方面，我覺得最重要嘅咧就係唔多人生唔好帶咁多嘢，好多嘢咧喺呢邊都有得買嘅嚇。最重要就係都係你啲底衫褲啊、冷衫冷褲啊、御寒嘅衣物啊、睡袋啊、少少嘅藥物啊、衣架啊、等等咧，咁已經好足夠啦。盡量咧個原則就盡量少嘢嚇，盡量少嘢嚟到先買都緊要嘅。係係咯，到頭來望翻轉頭，其實我覺得我哋呢個決定就完全冇錯，亦都係好 enjoy 啊咁樣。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學到好多嘢啊，亦都得着好多啊咁樣。咁我最後咧，我遲啲咧都會寫一啲文章咁樣嘅，再分享下呢個法國嘅經歷啊，仲有啲有趣嘅生活點滴俾大家聽啦。